預約堂破壁靈芝包子，聽日萬寧出位價199蚊，千祈唔好錯過。預約堂破壁靈芝包子連續2年全港銷售 No.1， 為全港市民健康把關。預約堂破壁靈芝包子初步臨床證實或有助穩定血脂、血糖、膽固醇。預約堂靈芝包子全港銷售 No.1。瘦人有口福，好多人羨慕佢哋咧可以有大把 quota，餐餐大魚大肉都唔使就住啊！正所謂禍從口入啊，好多嘢咧都係冇徵兆㗎，要出事先知道㗎。膽固醇係脂肪嘅一種，喺體內咧其實可以分為咧好嘅膽固醇咧同埋壞嘅膽固醇嘅。咁壞膽固醇咧即係血管嘅垃圾，咁當呢啲垃圾過多嘅時候咧，就會增加咗心血管問題嘅風險嘅。以成人每日從飲食嘅攝取1800個卡路里為例，飽和脂肪其實唔應該多過180卡路里嘅。其實我自己細個都係瘦底嘅，一路都冇特別注重飲食，點知越食得多，身體就越差。所以我一直有食預約堂破壁靈芝包子，佢話或有助穩定血脂、血糖同埋膽固醇。我睇過㗎啦，市面上好少產品係有 A1 同埋初步臨床，有憑有據，有佢幫我睇住我血管嘅健康，我就信心都大啲啦。我哋做舞台劇演員嘅，一日3餐都係食飯盒，平時又少運動，搞到身體越嚟越孱，好擔心血管出問題㗎。我係朋友介紹我食預約堂破壁靈芝包子，食咗一排之後咧，抵抗力好咗，健康問題都改善咗喎。我揀預約堂，因為佢哋有實力。食落肚嘅嘢，梗係要揀得嚴謹啲啦。我買嘢唔係淨係信廣告㗎，我係要信證據。品質監管係好重要嘅，成分冇誇大。佢嘅銷量越好，咪印證咗我哋冇揀錯嘢咯。預約堂破壁靈芝包子，聽日萬寧出位價199蚊，千祈唔好錯過。有預約堂就有健康，快啲去萬寧買預約堂產品啦！